Hello， 歡迎嚟到 Hi TV， 我係 Quinton。今集又去到深圳食嘢啦。想知道我今集去邊度飲飲食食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Like 咗未呢？ Like 咗，我哋就出發啦。上一集就同朋友睇下家私裝修，想睇翻上段片嘅可以 key 入右上角嗰條 link。喺裝修嗰間公司都幾近南頭古城，咁就去南頭古城食個 tea 先。今次就去依間麵廚 high 個 tea。好熱，即刻嗌翻杯凍咖啡飲先。今日真係好熱啊，所以就嗌咗杯凍嘅夢幻流沙美式。熱辣辣嘅天氣飲杯凍咖啡，咖啡上面仲有好厚嘅泡，飲落去好似飲緊啤酒咁爽啊！梗係唔會淨係得咖啡咁怪啦，仲嗌咗個 pizza， 就嗌咗呢款巴爾馬芝韻熟火腿 pizza。呢個 pizza 嘅餅皮係用天然酵母發酵，食落去特別鬆脆啊！今餐就唔食住咁多，留翻個肚等今晚食好嘢。仲有大家記得喺大眾點評嗰度幫呢一間餐廳點評，佢就會送一杯雪糕俾你噶啦，啱晒而家熱到死嘅天氣啊！真係好熱啊！最後都鼠咗去一方城嗰度唞下涼，順便猜一番相。今晚呢餐就去咗大秦小宴，解決我嘅晚餐。今日食長安嘢啊！今日同個朋友嚟食咧，佢堅持話想食鴨嘅，但我要食雞嘅，我覺得下次先嚟試下。我今日同個朋友嚟咧，睇啲裝修啊、傢俬啊，佢諗住搬屋，所以就嚟深圳睇下啲材料點樣。今日熱死辣辣，就食翻啲涼浸浸嘅嘢先。首先就嗌咗呢個大秦涼皮，佢有3種口味，有紅蘿蔔、菠菜同埋原味。佢仲有麻辣同酸辣俾你揀，我就中意食啲酸味味嘅嘢，所以今次就嗌咗酸辣。哇！呢個就好慘喎，同埋今日咁熱咧，食啲涼皮、食啲涼拌嘅嘢咧，個人會舒服好多。其實成日都有啲麵咧，話係菠菜麵啊嗰啲嘢，但係我覺得就係得個綠色啦，就冇菠菜麵。今日我哋就嗌咗300幾蚊嘢，但係有幾多個餸咧？1、2、3、4、5、6個餸先300幾蚊咋，即係你圍翻起係50零蚊港幣，50零蚊人民幣啫喎，50零蚊一個餸啫喎，即係圍翻係。呢個係我今次嘅戰利品，亦係我阿媽今次鬧我嘅契機。唔好理我阿媽鬧唔鬧我住啦，繼續食嘢先。試下呢一道鹹蛋黃招積茄子，佢有幾招積啊？好香，個茄子一上到嚟就好香，好味，係邪惡同埋肥嘅味道。其他佢上面嗰啲料，哇，唔係啊，甜甜地喎，但係有鹹蛋咁嘅香味。最緊要係熱辣辣嘅蘿蔔。跟住就嗌咗個肉夾饃，平時都想食肉夾饃噶啦，但係嚟到深圳咁多好嘢食，掃完街個肚都飽晒，食唔到晚餐，難得呢間餐廳有肉夾饃，就少食當正餐啦。跟住係我同我朋友爭取唔食鴨都要食嘅長安葫蘆雞，呢隻雞原隻上台，店員會俾你見下佢個靚仔樣之後，就會幫你撕開佢噶啦。呢隻雞個皮脆卜卜，仲有勁多肉汁。佢仲有華鹽同埋辣椒粉俾你點嚟食，一隻雞可以有幾種味啊！一隻雞2個人真係食唔晒，上台前可以同店員講有一半可以打包，咁就可以同屋企人分金同味啦。我朋友媽咪都話呢隻雞好正嘅。食咗咁多濃味嘅嘢，嗌翻個清清地嘅餸食下先。嗌咗呢個湯小米浸萵筍絲，呢個湯就真係比較清淡啦，但係食得出食材本身嘅清甜味道。一個好清淡嘅筍絲，呢度都幾啱帶長輩過嚟。喺 menu 嗰度見到呢個黃金釀蟹蓋好似好吸引，所以就嗌咗嚟試下。但唔知係咪啲芝士重手得滯呢？食落去就有啲普通啦。高級嘅蟹肉食落去都有少少似蟹柳啊，但係20幾蚊頂下口癮都唔差嘅。最後食埋個甜品就翻屋企啦，就食呢個秦人老酸奶。
就係呢個酸奶啊，個兜好似好大啊，咁嘅啫。我頭先都要話我點食啊咁大兜？好彩唔係咁大兜嘅娛樂。去到呢度，唔知你又中意邊一道菜呢？如果大家想玩啲咩、試啲咩、食啲咩，都歡迎同我講。咁今日就介紹住咁多先啦，下期傾見啦，拜。